我真係估唔到出邊排隊都買唔到嘅古早蛋糕，原來做法係咁簡單嘅。出邊喐唔喐咧，要賣到成幾十蚊一個㗎。今日按照我呢個方法整咧，一次就可以整成功啦。我哋先準備7、8個新鮮嘅雞蛋，然後學似我咁樣揾一個冇水嘅礦泉水樽，將個樽口對準個蛋黃，輕輕一吸咧，呢個蛋黃就可以好輕鬆攞出嚟啦。再將蛋黃同埋蛋白分開嚟裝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啲蛋白放入冰箱凍凍佢。大家知唔知道凍過蛋白有咩好處咧？知道嘅朋友仔咧可以喺評論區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我哋整古早蛋糕成功嘅關鍵咧就係要露面啦。我哋將90克嘅粟米油放入鑊入邊，用細火慢慢咁加熱，一邊攪一邊加熱。呢度我哋嘅溫度咧唔需要太熱啦，差唔多70、80度咧就可以關火啦。然後咧我哋再將啲油倒入110克嘅低筋麵粉入邊，麵粉遇到熱油之後咧會產生一啲特殊反應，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啲古早蛋糕寫生口感咁綿密嘅原因啦。將佢快速咁攪勻之後咧，再加翻100毫升嘅牛奶入去。啱開始嘅麵糊咧可能有啲稀嘅，等佢慢慢吸飽水分咧，啲麵糊咧會越攪越結。等麵粉吸晒啲水分啦，再將啲麵糊倒入啲蛋黃入邊，要不停咁去攪勻，等佢哋充分咁溝埋一齊。呢個時候咧，啲蛋黃糊咧就係非常順滑嘅狀態先至得嘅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美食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嚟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喺打蛋白之前咧，我哋一定要記得將呢個烤箱咧預熱到上下都係145度。喺蛋白入邊加翻2圈檸檬汁，呢度大概3分左右咧就夠啦。檸檬汁咧係可以去腥嘅，同時咧可以等呢個蛋白咧打發得更加穩定。然後再加90克嘅白砂糖，用打蛋器嘅最高檔打佢3分鐘左右。如果我哋打蛋器功率太細嘅話咧，時間就要長啲啦。打到啲蛋白出現光澤有紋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個檔位降成最低檔，再打多1分鐘咧就夠啦。咁樣可以等蛋白入邊氣泡更加均勻，將啲大氣泡排出去。呢度我哋要注意啦，如果蛋白打得太硬嘅話咧，烤嘅時候就好容易開裂。咁如果打得唔夠嘅話咧，又發唔起身。咁究竟要打到咩狀態咧？大家睇睇，蛋白出現好似大彎勾咁樣咧就可以啦。攞1/3嘅蛋白放喺蛋黃糊入邊，從底部向上咁去攪勻，咁樣咧就冇咁容易燒泡啦，而且咧攪得會更加均勻一啲嘅。跟住將啲攪好嘅麵糊咧倒翻入剩低嘅蛋白入邊，用同樣嘅手法將佢哋攪勻。最後啲蛋糕糊咧好濃稠又可以流動嘅狀態咧，而且睇起身好順滑，好有質感嘅。跟住咧，準備一個8寸左右嘅蛋糕模具啦，喺底面咧記得鋪翻啲油紙啦，防止佢黐底。然後將蛋糕糊咧倒入去，輕輕震一震，將啲大氣泡咧震出嚟。將模具放入預熱好嘅烤箱入邊，用水肉法嚟烤。就係我哋要喺烤盤上邊咧加翻熱水，咁熱水咧會產生水蒸氣啊嘛，咁樣我哋烤出嚟蛋糕咧就濕口好多，冇咁乾口嘅。烤大概70分鐘咧就得啦，口感非常之綿密，又鬆又軟。呢個咧就係出邊蛋糕店買嘅嗰種味道啦，甜度又啱啱好，食多2嚿咧都唔覺得滯嘅。中意嘅朋友仔咧唔好猶豫啦，快啲喐手起身試一試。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關注啦。